呢度係 HK Express 524號登機站樓，我哋要去東京，我哋已經化好妝啦。我要俾你睇下白菜依家。驚後面有保安睇唔過眼。係會有保安睇到喎。佢哋㗎嘛。我見唔到啊，點算啊？你背住佢都見唔到。收細咗個頭啊！我搭車唔好笑喎，我真係好唱啊！可以快啲做啲嘢。我俾你呢一個絕活俾你睇之後，所以我冇估到轉身嗰下，隻鴿都冇眼睇。想分享一下我嘅抹茶餅啊，佢好綠啊，好開心嚟㗎，好好食啊，係咪好靚啊？個陽光特寫。我知啊，佢個醬好入味啊，蝦好唔好食啊？佢燒得啱啱好，有陣色情嘅感覺。係啊，深海大章魚。呢個係咩食評嚟嘅？佢彈牙，我有啊！佢彈牙得嚟咧，又咬口。大件夾抵食。我個成個頭都係啊！邊個打到你啊？啊咩嚟㗎？係咪雀屎嚟㗎？唔係啊嘛！我嗰下個頭都 feel 到喎。仆街，係咪啊？我一嘢 feel 到我頭有啲嘢喎。我讀嘢都唔知。真嘅，我以為你睇得明咁樣去。梗係唔係啦。The black clouds on the moon will clear up. It get ready bright again. 內容你又突然間開機，我啲形象冇晒啦。Yo, welcome to Tokyo. This is my favorite Dokuro. I'm drinking my favorite corn soup. This is so delicious, oishii. So atatakai no ga suki. Atatakai, anata mo drink. Hello, this is Kisera Camp. 今日係第2日，我哋而家去緊呢個西澳園遊樂園。而家證據擺晒呢度唔係影相咁樣，點解變咗審問佢？證據嗰啲唔係證據，嗰啲係無聊。無聊。呢個你嚟㗎嘛？相喺晒度㗎啦。佢都係 P 圖。AI 整出嚟 ，AI 整出嚟。連日本人都質問你啦。
你真係多來十期嚟嘅。啊！佢好食，非常好食。哇，好靚啊！個天晴啊，呢個雪糕太好食啦！食完覺得可以寫一篇1000字嘅撰文作文去讚美佢。交俾你啦，下一篇個趣嘅潮文就係喂，呢個咩西武園火車冰室，跟住距離西武園地鐵站5分鐘路程，但係現夾抵食。哇，好犀利喎嗰嚿嘢！不如我哋快啲速度。有咩用？佢應該唔會再開㗎啦究竟有幾想玩呢個？我俾咗錢㗎！我俾咗錢，俾咗錢。跌晒，繼續跑。好玩啊！你又話唔勁嘅，好玩就好啦。唔勁嘅好暈啊！你哋揀晒先，呢個咪大版啫嘛。